咁都要了解磨合年齡咯。咦，咁咪都比較慢喎，要年齡喎。年齡都慢，我覺得慢。我哋啲客即係覺得啱嘅話，3個月至6個月就結婚。多數係幾多個？真係3個月啊？好多咧就係譬如我哋嗱，譬如而家係第一季啦，我哋第一季有啲搞掂咗，plan 緊12月擺酒咯。哇！噼里啪啦開大喇叭。同阿樂咧傾多少少關於佢嗰個感情世界先。頭先講咗啦，哇！事業衝刺期嘅時候，就真係遇到個女仔，咦唔等你喎，咁就提出分手。咁嗰次分手你 hurt 唔 hurt 咧？有少少，都有少少，都會覺得喂，好似真係唔結就分咁樣。唔完全唔涉及嗰個第三者嚟嘅，冇涉及其他嘢。即係而家講緊係對上一個啊嘛，再前啲幾個都係因為都係咁樣啊？唔係嗰個啫，嗰個先最深刻嘅。都唔係最深刻。咁係點解要特別諗嗰個咧？嗰日唔係因為諗起真係佢係有想結婚嘅，因為對上有，因為其實我大學畢業嗰時有個同學係我拍得最耐嘅，4年半啊嘛，你話係4年左右啦，4年，即係同學嚟嘅本身，青梅竹馬咁樣。係啊，嗰個諗住因為本身澳門，咁佢早我半年畢業嘅，咁我嗰時我喺佢畢咗業喺澳門揾咗嘢做，幾穩定。澳門人嚟㗎你係？佢係澳門人。個女仔係，咁佢即係喺澳門做咗。個工作好穩定嘅，咁嗰時我諗過，如果同佢結婚，咁佢嚟香港生活，佢可能澳門節奏慢啲適應，因為佢有同我講，佢話搭船經金鐘翻去嘅話，比搭地鐵都唔夠人逼，係啊，將人撞翻出嚟，轉都上唔到車，係啊，咁嗰時有個諗法，咁我嗰時啱啱遲佢半年畢業啊嘛，咁正我畢業嗰時就嗰時係金融海嘯定係經濟最差嗰時咯。係啊，08年嗰時啦，金融海嘯嗰段時間啦，即係香港經濟又差，咁我不如同佢結婚，我索性去澳門同佢一齊生活啦，或者我咩都冇。係澳門嗰時又好似幾好環境噶嘛，嗰時開始係啊，咁我諗住同佢結婚嘅。賭王諗住做？唔係，即係嗰時未有事業啊嘛，我就啱啱畢業，係啊，咁我諗住去澳門同佢生活，喺澳門。反而冇乜包袱啊，嗰時冇啦。即係冇事業冇成又唔同嘅喎，有時係啊，嗰個係第一個有諗去同佢結婚嘅，但係最尾結唔成啦。咁啊，上一個都有同佢有考慮過同佢結婚，即係啱啱散，呢個有中間有復合翻拍嗰個，係呢個咧有諗過嘅，都有諗嘅。咁點解又唔結啦？齋諗都係你有齋諗，你繼續唔係有兩。第一個咧有去到婚姻註冊處登記，翻轉頭又 book 咗，有通知個朋友嘅，但係最尾取消咗。哇！係啊，你通知埋朋友嚟觀禮喎。係啊，即係你冇諗過擺酒嘅，係啊，純粹係觀禮啫。嗰時係全部係因為嗰時啱啱畢業又冇乜錢，即係純粹係啊。跟住就取消咗，係咩原因取消？係咯，就講翻轉頭嗰個。佢有啲婚前恐懼。佢又話唔好住啦，咁樣啦。唔係，同埋嗰陣時我啲性格又比較暴躁嘅。怕咗佢。細個啊嘛嗰陣時。佢又怕咗你咁樣可能。成日嗌交啊！叔，跟住嗌交就唔去啦，唔好結住啦，都係好嘅。之後都有後悔嘅佢。係你冇啦。對上一個咧，對上啱啱呢個都經典嘅。呢個冇咩登記嗰啲啦。呢個冇齋求婚，求咗婚，齋求婚嘅。我哋最好中意玩啲嘢喎，又登記啊，求又唔見啦嗰啲嚟嘅。預約登記，冇去啫。係啊。求咗婚，點解求婚唔成功啊？係啊。真係嘅。係。咁求婚唔成功唔關你事啦。佢有啲諗法啦，係啊。冇錯。咁都 hurt 嘅。都有㗎，都係。係咯，求婚唔成功嘅原因佢話咩？你問過阿媽先嗰啲啊？佢原因啦，我唔知啊。都冇同你講咩？即係話唔後尾又知，後尾知係。
關唔關你太忙啊？嗰樣啊？哦，唔關事，佢有另外一啲事業啊、工作上同埋，因為本身佢都唔係香港本地澳洲人嚟。哦，佢未必想長期留喺香港生活啊。你可唔可以講下佢譬如佢職業背景嗰啲？係咯，佢係律師嚟。律師，一個女律師，所以就比較有自己諗法咯。你就話我係做老闆嘅，咁啊可能其他啲就係我耕田嘅，會唔會有呢啲差別對待？哦，唔係，呢個眼細啊嘛，真係中意大眼。跟住矮嗰啲係中意啲高嘅女仔咁樣嗰啲啊，係咪啊？仲有咧，外表就係咁啫。係啦，外表咯，佢就話中意啲大眼噶咯。咁性格方面咧，就希望啲係願意溝通，脾氣咧要情緒要穩定啲嘅，係啦，唔好話太火爆，即係唔好咁硬，即係成日硬碰硬嗰啲女仔就麻麻地咯。咦，咁但係你之前嗰個律師嗰啲係好冷靜噶喎，女律師嗰啲咧，即係講道理，即係唔會同你即係發癲，佢哋 EQ 好高嘅，普遍做律師係。係啊，比我更加高。咁係咯，咁又點咧？咁嗰啲唔好咩？好啊，佢最好就係嗌交嘅時候同你講道理。即係其實佢係好嘅，不過你就嗰個實係咁解咯，有理據咯，同你。係啊，幾好嘅。有機會都係搵翻阿樂啦吓。咁啊，仲有啲咩要求咧？性格比較溫和啲啦。係啦，性格比較溫和啲咯，望落去個樣最好就 QQ 地啊嗰啲咁，佢會覺得即係比較合眼緣少少咯。其實我覺得阿樂咧，其實佢如果係想成家，即係想結婚嘅話，其實要搞掂係唔難噶咯。因為之前你我覺得佢都係幾高質嘅，真係。係咯，都幾好。同埋佢之前衝緊事業嘅時候，唔諗結婚呢件事，可能經常都俾唔到一啲 commitment 女仔啊，成日覺得好似一年又一年都仲未有結婚嘅打算。咁但係如果唔係，佢而家開晒咪講話係我而家就係想結婚啊咁樣，其實都好快搞掂嘅。而家係咩 plan 先吓？當你即係我諗係啦，即係要搵真係唔係難嘅。當你搵到嘅，譬如我諗復活節啦，當近佢哋復活啦，4月有一個啊，咁你睇下點？你個 plan 係點樣嘅咧？定係都係順利啊？係啊，如果而家配對到一個俾你啦，諗到啊，你會點？我諗都要識落傾到偈，我諗都要了解磨合年齡咯，之後先至部署咯。年齡後可以傾下，如果真係好啊，就可以就結婚啊，一齊走落去更加遠。係啊，咦，咁係都比較慢喎，要年齡。年齡都慢，我覺得慢。我哋啲客即係覺得啱嘅話，3個月至6個月就結婚。多數係幾多個？真係3個月啊？好多咧就係譬如我哋嗱，譬如而家係第一季啦，我哋第一季有啲搞掂咗，plan 緊12月擺酒咯。哇！係啊，所以你以為慢㗎喎，算係咪因為佢後生啊？算係都唔係差唔多年紀，有啲30零歲嗰啲，30零歲都會咁，都係咁急，都係拍拖輪3個月至6個月就太多時間見啦。因為我自己而家本身有時都多時間見過佢哋。因為我而家一個禮拜都有2日喺大灣區。係啊，即係翻內地做嘢。即係因為講真坦白，我而家可能有陣時認識到啲新異性，可能2-3個禮拜先有2-3個禮拜先至會見到佢，即係下次再約一次。係啊，真係忙。係啊， 2-3個禮拜咪即係成個月，即係個月先見一次，咁梗係唔得啦。呢個步伐最好我差唔多噶啦，年紀啱，即係年入邊都係見得10次嘅啫。我最驚到中間又殺出一啲程咬金啊咁，因為講真，好個女仔咁，我哋安排咗同你約會，唔係淨得你噶嘛，可以揀下其他咁樣。即係未必喺開始噶嘛 ，before 開始之前就已經揾到第二個啦。係啦，所以你一定要用多啲時間喺呢件事上邊先得。你請人做得唔得啲嘢？請個助手喺公司幫下你咯。已經有幾個咯，係啊。OK。噼哩啪啦開大喇叭。